喂，咩事啊？瞓得覺未？瞓得覺未？瞓得覺，哇！唔好撞，唔好撞，唔好撞。喂，你做咩嘢？你想去廁所係咪？好，拜拜。堅叔有咩發現啊？喂，聽唔係好清楚，你講一次。你講咩？嚇？咩嚇？你係咪嚇咗？屌你老母！搭翻頂帽啊！Jeffrey，請你解釋下佢發生咩事。唔想知，有冇好多？佢係咪頭先只喺度對嘅？佢同埋邊個喺度？阿玲。阿玲喺度勁飲。跟住咧？嗰啲大人哋嘅同你飲，跟住猜，跟住一齊飲，有冇好多？跟住就冧咗。跟住冧咗啦。頭先好似佢頭先攞個頭係咁撞嘢喎，係咪啊？係啊。跟住。唔關我事嘅。好難扶佢上嚟嘛。唔關我事，我盡咗力扶佢上嚟嘅。我都有盡力嘅，其實。對唔住啊，堅叔。但係對唔住啊，你個頭有咩事唔關我事嘅。對唔住啊，堅叔。堅叔，對唔住啊喂。堅叔對唔住，有咩講？都係堅叔都係嗰句，屌你老母！屌老母大把隻帽，我知道，但係都係對唔住啊，堅叔。同埋堅叔已經頭先嘔咗好多咧，喺個電梯度，我聽日要同管理員講翻。見到啊！你係啲火腿嘅同埋啲麵嚟嘅。係，管理員聽日一定打我。我話你食糯米雞，你呃我嘅。你唔好呃我啊！我點解要信你啊喂？我點解要信你啊？你話食糯米雞，點解嘔火腿？點解嘔火腿？或者糯米雞有火腿喂？堅叔，發表下點解糯米雞有火腿？你哋食火腿條麵啫嘛。最後咩想同各位觀眾講下呢？好明顯堅叔已經瞓到好冧，已經唔再屌你有冇戴翻頂帽啦。我哋今日嘅行程終於結束啦，但係我要開始整理行李，送晒佢哋班人翻去嘅。翻屋企之後呢，我就自己要去香港啦。堅叔就可以2個禮拜唔使咁走啦，就可以2個禮拜唔使屌你有冇戴翻頂帽啦。今日嘅拍攝到此為止，我係現場記者黃宗堯同埋黃宗俊嘅現場報導。現場報導，今日係咁多。係。多謝各位。